手先？你而家咪睇下我手機，我有冇咩陽性嗰啲咯？你再手指先。做人唔好咁過分喎！你再手指先。可以忍一下啫喎！你再手指先。你再手指先。咁點啊？我臭閪人！你真係好笨！你好冇？嚟走啦！喂，我走啦！我上啦！你跟我！因為疫情啊，香港人咧已經去到瘋狂嘅地步啦。有讀者就向我哋爆片爆相啊，話尋晚10點半搭緊屯馬線去屯門，經過荃灣西期間呢個眼鏡男就咳啦。於是個阿叔就質問個男仔做咩咳啦？呢條片之前阿叔已經推咗個後生仔一嘢噶啦，所以個男仔先講咗句可以忍一下啫喎！結果個阿叔就一嘢車巴落去。位讀者就話啦，其實眼鏡男都唔想咳嘅，佢話自己都忍唔住，慨嘆香港人抗疫啊真係好疲勞，個個都黐晒線啊！咁老實講啦，咳又唔一定係中嘅，擔心咪自己行開啲咯，唔使咁樣刮人啩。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